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咁今次就介紹翻一支咧。咁我之前都幾中意一個小龍香檳啦，咁樣就 Jerome Faith 啦。咁佢就其實有好多就佢啲 special 嘅 cuvée嘅。咁今日就介紹佢一支咧，叫做中文就係玩火 Playing with Fire。咁呢支佢就zero dosage嘅，咁佢只係做咗500支嘅啫。咁呢支其實每一支咧，咁佢都有個 number 寫到，呢支就係331支。咁呢支其實係一支 rosé 嚟嘅，咁我自己都係第一次飲啫。咁樣就試一試而家呢支佢會點咧？咁佢主要個提子咧就係90% 就 Meunier 啦，咁跟住就仲有10% 咧就係 Pinot Noir 嚟。咁 Pinot Noir 佢就係由紅，就佢主要係做咗紅酒，咁佢呢支就係溝出嚟嘅個 rosé 係。咁樣就睇睇情況會係點啦。咁呢支大約到咗香港都差唔多都有1年左右啦。咁基本上都穩定晒㗎。嗱，咁好有活力啦，好有嚇。咁就倒出嚟睇睇先咧。咁個顏色咦都幾靚喎，啲 pink， 啲三文魚顏色，哇好靚啊！啲 bubbles 都好豐富啊。咁睇睇，好香啲士多啤梨啦，好多 cherries。跟住後邊有些少嗰啲有些少稻草，有啲都有好多草嗰啲味。咁佢呢支全 organic 嘅呢支佢都係，咁好香啊都。咁跟住其實你會聞到其實好多濕石頭嘅，其實都去咗。咁落口試一試，佢都幾佢又唔會好重身喎。佢個 Meunier 佢雖然佢有成90% Meunier，佢個 minerals 好好咧。咁你唔會覺得支酒好重，唔會覺得好 heavy 啊。咁其實都做得幾舒服。咁佢主要就落口就前面啲紅果啦，咁跟住後邊就有啲慢慢就有啲 citrus 啊喺後邊滲翻出嚟。咁 minerals 個量都真係幾多下。咁雖然呢支係 zero dosage啦，但係其實你飲落口咧，你會感覺到你要感覺到個果咧都幾熟啊。都有啲果嗰個甜味喺度嘅，你都有個感覺係。咁呢支酒我覺得而家飲可能就會close 少少。咁我覺得佢可能回暖翻些少啊，咁樣就可以俾你個感覺應該會再奔放一啲添。咁都過咗個幾鐘啦，咁我就再睇一睇翻支酒變成點啦。咁其實頭先咧我都講漏咗少少嘢嘅，咁就係關於翻支酒咧個 vintage。咁其實佢個支酒個 vintage 其實係2018嘅，咁佢就做咗大約10個月嘅木桶發酵啦。咁佢又用翻晒，即係佢冇加 yeast 嘅，佢用翻晒啲 natural yeast 去做翻個發酵啦。咁之後佢就大約喺翻個樽瓶內即係做 bubble 啫，大約 around 3年度咧。咁支酒都degorge 應該係22年到22年 degorge 嘅。咁佢就即係如果你計翻 bottle aging 咧，咁到而家都3年幾嘅啦。咁而家再睇睇咩狀況啦。嗰個 bubble 咧都仲係都好多下。咁個 nose 咧，我覺得就開始就冇正啦。即係頭先咧，我覺得就個果就行得喺好前啦。咁樣就而家咧就個果就我覺得就減退咗，就冇似頭先啲果嗰個甜味感咁高嘅。咁我覺得同埋多咗啲青草啊，啲好多 glass 啊咁嗰啲味啦。咁個 minerals 其實都仍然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個果我覺得而家就會個層次會多咗啲嘢嘅，就唔會好似頭先就太過果啦。咁而家成支酒係吸引啲嘅咁樣。
落口試一試啊！我覺得而家你落口咧個成個支酒，我覺得開放啲，即係頭先真係較為 close 一啲，主要就係得 fruit。而家我覺得會多咗好多個 minerals 啊，就係而家個 minerals 個感覺咧比頭先就再強一啲，同埋個 after taste 咧會長好多，咁就多咗啲花啦，都多咗啲有啲玫瑰啊咁嗰啲啦。咁成支酒係會豐富一啲嘅。咁同埋我覺得因為而家飲嘅溫度咧就暖翻少少，我覺得暖翻少少咧成支酒個感覺會舒服一啲，同埋唔會咁單一啊，好似之前咁樣。咁我覺得呢支酒即係可能溫度，我覺得可以去到上到13-14度去飲都冇乜問題。你都知大家都知我平時都中意雪到好凍咧，但係我覺得呢支咧就真係暖翻少少飲咧，成個感覺係會多好多嘢 complex 一啲。咁我覺得呢支咧可以做翻 aperitif 都得，因為其實我會覺得佢咧佢第一樣嘢佢就唔會令到你好流啊。咁佢仍然都仲好 refreshing， 你就可以食多好多嘢，即係你會好開胃。其實你一飲完之後，咁當然佢攞嚟襯食物都 OK 啦。支 rosé 我覺得攞嚟襯翻一啲 light 嘅 coconut 啊、三文魚啊，都非常之唔錯嘅。今日分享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。